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睇完咗唔同地方嘅 condo 之後咧，又換下口味啦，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最熟悉嘅 Richmond 嘅社區嘅一間 townhouse， 1500尺4房3層高。咁咧2003年起好嘅，係一個好安靜啦、好靚啦，同埋內街嘅小區裏邊。呢一條咧係 Heather Street 啦，我哋呢一個就直頭叫做 Heather Gardens 7322 Heather Street 嘅。咁樓齡咧就2003年嘅，咁但係 well built 嘅，你見呢個屋苑都 manage 得好好咧，裏裏外外啊、屋頂啊、簷篷啊、出邊咧嗰啲 shingles 嗰啲 tiles 啊，全部都整得靚靚仔仔嘅，咁打理得好好啦。呢條街咧都好靚嘅，我諗再過多2個禮拜咧，多啲放晴啦，跟住啲樹木咧長翻晒啲葉啦，街口有啲櫻花咧，應該成個社區嘅感覺咧就再靚啲嘅。咁咧 Heather Garden 嘅話咧，你哋揸車入嚟，咁出邊其實好多街位啦，咁入到嚟咧，呢個社區本身咧其實就唔係好大嘅，大概咧只有咧21戶嘅啫。咁我哋咧就係12號啦，同隔離咧第3期咧，嗱我哋呢邊左邊係1、2期，嗰邊係第3期啦。咁其實加加埋埋咧都係20零30戶以內嘅，咁所以咧都係唔算超級大。不過咧就都 well built， 中間有個花園。咁我哋呢一間嘅 townhouse 咧，咁佢咧都仲有啲優點嘅，因為咧我哋唔係話直接面向住人哋屋企嘅，我哋會喺屋苑裏面咧屬於比較有 privacy 嘅一類嘅，就係呢一間啦 townhouse 12咧。咁佢啱啱好咧係面向呢一邊咧係面向前花園咧，咁所以好 open 嘅，又唔會對住大路啦，又唔會啱啱好對住人哋間屋咁樣啦。咁後院咧都係咧同後邊嘅屋苑咧有啲隔距嘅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嗱咁咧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傳統嘅3層式嘅建築啦，咁而且咧我哋係 corner unit 嘅好處就係咧我哋唔會同咁多間戶黐住啦，呢邊咧會 open 啲，同埋咧個花園都會大啲嘅。如果你夾喺中間一間嘅話咧，咁個花園就好細啦。我哋陣間去埋後院睇啦，呢邊仲有一個 side yard 咁樣啦。咁然後咧車位嘅話咧有2個，一個咧就係喺前邊呢一度嘅 driveway parking， 咁另外咧就係車房啦。咁我哋同大家睇下先嚇，就同大家咧上去樓上睇一睇啦。咁我哋咧呢間屋咧依家已經係吉咗嘅，咁大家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 staging 嘅傢俬啦。地板咧係啱啱換好咗嘅，之前咧係有地氈同埋其他地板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換咗新嘅地板咧，就均衡晒成屋嘅顏色，又 match 翻原本嘅 style。嗱，我哋呢個位可以睇埋個後院。嗱，我哋啱啱咧就講咗咧，前邊咧就對住花園啦，我哋後邊咧同隔離屋苑之間就隔咗個 green belt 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咧，雖然都望到，但係個距離比較遠啲。咁呢個咧就我哋嘅花園嚟㗎啦。咁呢邊有翻堂樓梯可以落去啦，咁然後一路咧可以去到側邊嘅草地咧，花園呢個空間比較大啲。咁呢度咧都有個 porch 可以坐下咁樣啦。好。咁呢一邊咧，其實已經係一個比較開闊嘅客廳空間嚟嘅。嗱，闊度夠啦，擺到3人 sofa 啦，深度咧都夠嘅。咁然後呢一邊咧就係有火爐位置，上邊你可以掛長電視，或者好似我哋咁樣側邊啦，或者呢邊都得。咁呢度都有啲 shelving unit 啦。咁而且咧呢一個單位咧樓底非常之高，至少有9尺。咁好啦，呢一邊咧就係飯廳嘅位置啦。飯廳嘅位置嘅特點咧就係因為我哋係 corner unit， 所以咧我哋係會有多一面窗，而且發展商咧當年去做嘅時候都開得幾大下嘅。咁如果唔係 corner unit， 即係隔離有一戶嘅話，呢度咧就係實牆嘅話咧，中間咧餐廳位置咧就會暗好多噶啦。咁好啦，跟住嚟到呢邊啦，呢堂樓梯就上去樓上房啦。咁呢度咧就係大嘅廚房位置啦。咁呢啲櫃啦、台面咧都係原裝嘅，咁都 keep 得好好。電器嘅話咧，你見到呢啲不鏽鋼面嘅電器咧，其實咧都已經係換過嘅，而且咧係好新淨嘅，換咗冇2、3年咁樣啦。咁好啦，嗱呢啲嘅儲物空間咧，基本上咧都係做到咧頂㗎啦。你見好多啊，細嘅、大嘅、微波爐上面嘅空間咁樣啦。呢度一路去到側邊呢度咧，就仲有一組櫃嘅。咁而且咧呢一個廚房中間嘅位置咧都好大嘅。你可以想嘅話，可以做一個長條形嘅中島仔啦。咁又或者可以小圓台位置做早餐位，其實都可以嘅。係啦，你好多煮食空間。最得意嘅咧就係以前嘅設計我都幾中意嘅，就係咧佢唔係一個純平嘅 island 咯，佢係高咗一個吧台位咁樣去飲杯嘢，好型咁樣啦。咁我哋啱啱睇咗咧，後邊有個 porch 落去花園，前邊呢度
都有一個小嘅室外空間。所以呢間屋咧，其實咧呢間 townhouse 咧就好多室外空間嘅。咁啊，呢間屋咧係東西方向嘅，所以睇你咧日頭可以喺唔同嘅位置。譬如話而家咧開始進入晏晝咧，呢邊咧陽光就會充足啲啦，因為呢邊係西南邊啦。咁如果日頭嘅話咧，調翻轉咧，你又可以坐翻嗰邊咯，就會光猛啲啦。咁呢啲都係大玻璃啦，而且咧業主咧仲之前咧上一手啦，咁你除咗呢啲窗簾都換過嘅，呢一隻窗簾都係新啲啦，唔係舊窗簾。出邊咧仲有個遮光簾嘅，個太高啊，陣間揾個第二個。佢呢個一落嚟咧就可以遮晒啲光啦。好，咁然後廚房嘅隔離呢邊仲有個細嘅地方可以擺啲 shelving 啊嗰啲啦，就係一個 powder room，咁佢係推拉門嘅。係啦，咁 powder room 咧都有窗可以通風嘅，磨砂玻璃座廁啦，呢度有個星盤，下邊咧仲可以擺啲儲物空間。咁成個 layout 咧係好 practical，冇乜嘥位，冇乜好奇怪嘅。咁好啦，呢邊咧就係上去樓梯有個轉角位啦。咁我哋嗰個鋪咗呢啲新嘅地板咧，係由以前係由下邊底一路鋪到上嚟嘅。好，上到嚟嘅感覺都好光猛，兩邊通透啦，而且呢邊係開咗牆壁嘅。咁咧上邊咧係3房，其實呢個 townhouse 咧有4間房嘅，仲有一間房喺地面。最後同大家睇，咁我哋不如由主人房開始睇戲啦。咁咧呢一邊上到嚟啦，經過咗呢個客廁咧，就呢邊就係主人房嘅空間啦。咁主人房咧就向翻西邊南邊嘅，咁所以咧其實都好溫暖啊。嗱，而且主人房空間大嘅，呢邊咧就啱啱好 good size queen size 兩個床頭櫃啦。呢度仲有個突出去嘅窗台空間，你可以擺張小書台喺呢度啦。咁而且我哋啱啱講咗，我哋呢個 townhouse 咧喺屋苑裏邊比較特別嘅咧，就係我哋係對正中央花園嘅。咁所以望出去嘅話咧，同前面嗰一排咧有好遠嘅距離啦，有多啲 privacy。又可以望到啲 green space 咁樣啦，咁呢啲空間都好充足，你可以再放一啲小櫃啊咁樣啦，然後衣櫃咧就喺呢度，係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主人房嘅套廁咧就喺呢一邊啦。呢一個洗手間嘅特色咧係佢都有窗嘅，而且係可以打開通風嘅窗嚟嘅。咁呢個 corner unit 就呢個好處啦。咁呢個座廁，然後係 sink 啦。咁跟住然後咧，我哋去睇埋另外嘅2-3間房啦。嗱，呢個單位咧，我哋除咗咧係做咗呢個地板嘅 upgrade 之外咧，都 upgrade 晒所有 lighting 嘅。你哋見到咧呢啲 track light 啦，似以前嗰啲都係比較舊式嘅。咁我哋咧就換咗呢一條同埋下邊廚房啦。以及呢啲啦，仲有啲天花燈咁樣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邊咧隔咗個廁所，呢個係客廁啦。呢個客廁嘅話咧都係一樣啦，一組 shower 加浴缸，然後呢邊嘅台面空間稍微再多啲，有座廁啦。跟住之後咧就係呢2間房去 share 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 decorate 咗咧呢間房咧做好似一個書房啊，或者係休憩房咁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其實呢間咧都可以放到床嘅，不過衣櫃就細啲，可能大家側邊再做個衣櫃。我會建議如果呢間房咧想 turn to，呢唔係衣櫃，佢依家叫 cross space， 所以衣櫃 suppose 係高啲噶嘛。佢呢個係一個屋檐嘅空間嚟嘅，入邊都乾乾淨淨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間房咧，我哋咧就暫時 decorate 做書房啦。但係其實睇翻長度同闊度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咧喺中間呢個位放到單人床，跟住放張書台，然後呢邊做個細衣櫃咁樣都得嘅。咁而且好光猛呢邊望出去咧，雖然你望到隔離屋啦，但係呢邊嘅話都會望到啲 green space， 之後有樹生出嚟都幾得意嘅。係啊，呢個空間舒服。咁好啦，第3間房啦。第3間房嘅話咧，就會係向翻後院啱啱 backyard 嘅位置啦。咁呢一間房嘅話咧，咁你就會見到個 green belt 啦。咁而家就亂少少啦，但係當然啦，你去到4月、5月、6月嘅時候，啲植物生晒出嚟咧，你就 fully privacy 啦，即係有 full privacy啦，因為你基本上睇唔到後邊啦。even 而家咧都隔得好遠。咁呢一間房咧都係咧有衣櫃嘅。呢間房唯一嘅缺點可能就呢啲埲牆突咗少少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覺得咧，如果你係小朋友咧一個人瞓嘅話咧，買翻張單人床，跟住再可以咁樣鋪啦，然後呢邊書台咧就會好用，即係好好使啦。咁呢邊咧都有個衣櫃空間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你啱啱睇埋啦，咁就完咗啦喎！呢間未完，樓下仲有一間房嘅，咁我哋同大家咧睇埋地面嘅空間啦。好似呢一啲 lights 咧，我哋都換翻啲金色嘅套件啦，咁啊 match 翻出邊呢啲嘅，又 match 翻櫥櫃同埋地板嘅顏色，係啦。好，咁咧而家我哋落去睇埋地面啦。咁頭先講咗啦，我哋咧係門口 driveway 可以泊一部車，咁然後咧呢一度。同大家去車房睇一睇先，車房咧都可以泊一部車，咁然後咧係啦，呢邊咧都有電掣嗰啲啦，
亦都有啲 shelving 留低啦。咁呢一個後邊咧，仲有自己嘅洗衣房嘅。洗衣機、乾衣機喺呢度，同埋咧隔離咧仲有個 sink 嘅，可以洗即係洗啲手洗嘅嘢咁樣啦。呢個裡面都有燈嘅，不過開咗嗰個已經好光猛啦，唔使開燈啦。好，咁我哋咧去睇埋最後一間房啦。咁咧嚟到呢一度咧，就係第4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，其實係4間房嘅空間裏面咧係最大嘅。咁佢地面單位啦，然後你基本上咧係望翻自己嘅花園啦，同埋後邊嘅 green belt。咁啱啱都講咗啦，生咗植物出嚟之後就完全 private 啦。咁而且間房咧基本上係似2間房嘅空間咁大嘅。你呢度咧擺咗床啦，之後然後呢邊再可以擺按摩椅啊，或者係琴啊咁樣，好多空間可以放嘢嘅。咁而家暫時就未有衣櫃喺呢度，呢個係 cross space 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要買翻個 IKEA 嘅衣櫃嘅話咧，我諗可能你裝喺呢一個位中間啦，咁都好夠空間㗎啦。好啦，咁然後咧，呢個咧係嗰個熱水爐啊，成屋嘅熱水供應咧就係呢個 hot water tank 啦。暖氣嘅話咧就係呢啲 baseboard，行到邊開到邊嗰啲嚟嘅，咁就比較慳電啦。然後咧呢邊咧樓梯底仲有啲空間嘅，咁我哋鋪新地板嘅時候咧都延伸咧鋪埋入去嘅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咗呢一間咧12號啦，跟住7322 Heather Garden 嘅 townhouse 啦，2003年起好嘅。咁我哋嘅所有嘅資料放咗喺網頁 kerryquay.com/th12，咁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呢間 townhouse 嘅 floor plan 啊，入邊嘅相啊 ，upgrade 咗啲乜嘢啦，以及咧呢一個我哋有個 map 啦，可以話翻俾大家聽咧，呢邊嘅校網啊，方唔方便咁樣嘅。咁我哋呢間 townhouse 嘅掛牌價咧係99萬啦，低開嘅，總面積1500尺，3層，2個車位，一個喺入邊，一個喺出邊嘅 driveway 啦，然後4間房嘅，樓上3間房，然後咧樓下咧就有1間房嘅，咁亦都全屋咧啱啱 upgrade 咗嘅咧就係全屋嘅地板啦，同埋啲油漆嘅 touch up 啦，同埋全屋所有嘅燈具。咁好啦，我哋咧會喺嚟緊嘅禮拜6日做 open house 嘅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可以約 Kerry 嚟睇樓啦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